大家好，今日咧我想講樣嘢咧，就係叫試錯成本。咁咧同機會成本好似啊嘛，opportunity cost 啊。以前讀 econ 咧學過呢個好 basic 嘅 term 啊，好 basic 嘅 concept。咁 opportunity cost 咧機會成本咧，我相信就係一個比較大嘅即係好大嚿啦。咁其中一範就係、即係佢裏邊咧就係個試錯成本。咁試錯就知啦，成本就知啦，其實好容易解釋嘅啫。即係你做一樣嘢，你即係有機會衰嘅，咁你衰唔衰得起啊？輸唔輸得起啊？即係譬如買部二手電話，哇好平喎，1000蚊，咁衰咗，咁咪冇1000蚊咯。咁咪1000蚊就買個好似六合彩咯，買大細咯，搏一搏咯。咁呢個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咁樣啦，試錯成本啦。咁當我冇好特別去 search 呢個試錯成本嗰個真正嘅一個定義啊。咁咁呢啲咁嘅 term 啫，最容易出現係咩咧？就係嗰啲即係有錢人嘅行為模式啊，或者做生意嘅人、投資者佢嗰個點樣去運作，點樣佢個思維係點樣咧？咁所以通常你睇啲致富達人啊，如何變成有錢人啊，都好容易見到呢個 term 㗎，就呢個試錯成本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可以套用喺教細路仔身上喎，因為其實好多嗰啲分析啊，或者好多經驗之談咧，嗰啲有錢佬啊，或者中產家庭啊，佢哋點樣教細路仔咧？就係俾佢哋試錯，即係可能話佢唔讀書，佢要做運動員，或者佢要做畫家、藝術家。咁好多時我哋好直觀就話屋企有錢啊嘛，咁佢衰咗冇嘢㗎，做運動員衰咗，仲阿爸阿媽養，畫畫唔得，衰啲講句，叫啲有錢朋友、有錢親戚買，佢個試錯成本，佢有好多本錢，好多試錯成本。咁呢個係我以前都會咁諗嘅，但係咧後尾咧自己諗多咗啊，或者睇嘅嘢唔同咗之後咧，其實又唔一定嘅喎。試錯成本，所以當然啦，你越有錢越多資源，咁你個試錯成本就越多啦，越大啦。咁但係冇錢亦都有冇錢嘅玩法喎。少少錢有少少錢嘅玩法喎。咁又倒翻轉頭，我又反問一句啦。有啲有錢人好孤寒喎，對自己嘅細路仔都好孤寒嘅喎。佢冇咁多試錯成本俾個細路仔嘅喎，佢都係要佢哋自力更生啊，好獨立啊，冇乜嘢資源上嘅 support 嘅啫喎，淨係正正常常供書教學啊，就算可以讀啲普通學校喎，唔係話讀私立啊國際學校喎。有錢人都可以，有錢家庭都可以對自己個細路仔好刻苦嘅喎。即係有錢，我哋一般人就諗法就係，哇！佢梗係可以試錯啦，咁多機會。咁呢個都好直白嘅，好主觀嘅，好容易理解嘅。咁調翻轉有啲都唔係咁樣啦。而且我而家最主要想帶出就係冇錢嘅時候，或者你資源唔夠嘅時候，點樣去進行呢個俾細路仔進行一個試錯成本嘅練習咧？咁首先冇錢我就唔真係講到窮到窿都冇錢啦，只不過係你覺得未夠咯，或者想更加多，但係我哋好成日好隨意咁講，我哋好冇錢啊，唔夠錢啊，而
個個話唔夠錢啊！我唔信個戶口冇10萬8萬，冇5位數。你有5位數其實都 OK 啦，即係當然啦，睇你每月個家庭開銷幾多啦。但係喂，你有5、6位數，我哋正常理解，即係經常講就冇錢咯。咁呢個就後話啦。咁好啦，咁我想講啲咩例子咧？就好似我同我個仔去砌模型，其實咧我以為自己咧都幾有耐性咧，其實都唔係嘅。有耐性咪即係佢好多模型，佢成日要我同佢一齊砌。但係諗翻以前，邊個會同我一齊砌啊？有時我同我阿哥砌，我阿爸阿媽點會同我砌啊？自己睇説明書啊，跟住會點啊？砌錯咯！嗰啲咧高達模型啊、四驅車模型砌錯咗，同埋咧啲筍位好脆弱噶嘛，啲連接合位好脆弱噶嘛。你砌錯咗，一掹翻出嚟就斷噶嘛，就爛噶啦嘛。咁咪衰咗咯，咁咪錯咗咯。咁成本就係咩啊？一係你買翻個，一係就係爛咯。佢再拍翻一個啱嘅位嘅時候，咪黐唔埋咯，用膠水黐啊，用膠紙黐咯，呢啲咪錯咯，試錯咯。咁我同我個仔砌，咁我哋識點砌啊嘛，咁佢又砌，我哋又街住佢砌，其實佢又冇乜心機砌，或者睇説明書又唔識睇，跟住又砌錯又要翻手，再掹或者由頭嚟過。尤其是咧，有冇去過啲10蚊店啊，買嗰啲咧細個好細粒嗰啲，仲比 LEGO 更加細粒嗰啲，我最憎砌嗰啲嘢，好難去攞啦，咁細粒啦，我手指肥大啊嘛，好難去攞啦，同埋咧一黐咗咧係好難掹嘅，好鬼憎砌嗰啲，但係嗰啲平㗎嘛。同埋佢啲嗰啲menu 咧，説明書又好鬼個 step 咧跳得好快嘅，而且又細張咧，你好麻煩嘅。咁所以我就想帶出就係呢啲時候其實就係試錯嘅時候。我以為自己好有耐性，其實就唔係嘅，又唔想去砌錯，跟住佢又唔肯好落力咁砌，又要我去砌。跟住我又成日唔俾佢錯，唔俾佢錯。其實正係呢啲時候咧，要俾佢錯噶嘛，錯完佢先識改啊嘛，改完佢先會諗噶嘛，同埋佢會理解個説明書講乜嘢噶嘛。咁呢啲咪我哋一般人喺呢啲位置嘅試錯咯，俾佢嘅試錯，俾佢嘅機會咯。就或者買糖。買啲零食，其實你咁大個人，你知道有啲糖好食，有啲糖唔好食噶嘛，有啲唔啱食啊，唔好食啊。但係佢未食過啊嘛，佢想食啊嘛。咁十元八塊，你唔係冇錢俾，你唔想俾啫。你知道唔好食啊嘛，所以你會話唔好買啦，買第二隻俾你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呢啲又係機會嚟嘅喎，係咪？咁最實際啦，做功課，寫字，測驗默書，個功課邊個唔係攞100分啊？就算冇補習社啊，自己幫佢對啊，你都會幫佢改啊，會幫佢，甚至乎半讀書同嗰啲一路做一路同佢對啦。有啲就係返到屋企幫佢檢查功課啦。其實呢啲又係試錯嘅機會嚟㗎嘛。咁我就想講，以前聽到或者以前諗下，試錯成本邊關我事啊？全部有錢人滿意，其實又未必係喎。正就係你冇錢或者你資源唔夠嘅時候，你先需要去同佢 practice 更加多，先唔好放過任何機會。就算你報啲興趣班都係㗎。其實你唔知佢中意啲咩，佢中意打波、游水、運動類啊，定係琴棋書畫、文靜類或者
一啲比較冷門啲，你唔知嘅。當然啦，因為你資源唔夠嘛，你淨係可以揀每次可能揀一樣。跳舞唔啱，你先轉彈琴；彈琴唔啱，你先轉田徑咁樣。咁呢啲又係一個機會㗎嘛，呢個試錯機會㗎嘛。咁我就係想帶出就係有啲嘢唔係冇可能㗎咯，即係唔係話永遠都係有錢人滿意啊。甚至乎唔好講細路仔啊，講返投資啊，或者自己去想做啲小生意啊，甚至乎想做 YouTuber 或者我喺度做呢個podcast，其實都係咁，我都係冇乜個成本咪時間咯。個成本呢啲都係我成本嚟㗎，但係即係唔係話好多資源先去 support 到你要做嘅嘢㗎嘛。咁同埋唔係一定係啱同錯啊嘛。即係我為興趣嘅，中意咁樣吹下水咁又得啫。咁你為興趣嘅咁咪化妝咯，幫人化妝學化妝啊，或者拍片做 KOL，同人分享化妝，sorry，呢啲又得㗎。咁唔好俾咩資源啊、錢啊去限制自己。咁個人會諗多啲咯。如果一嘢就去咗個結果，個結論就係呢啲有錢啊，唔關我事啊，中產家庭先做嘅，唔關我事。咁其實可能有好多機會已經流失咗。咁希望大家就揾到自己方向啦，同埋如果有細路仔咪俾多啲機會佢試錯咯。咁錯即係睇好多嗰啲名人分享啊，有錢人分享，錯唔緊要啊，唔好一錯再錯，三錯四錯咪得咯，咁咪進步咯，咁咪學到嘢咯。咁今日講到咁多，歡迎大家繼續收聽《男人多口水，男人多廢話》，我係保羅。